通常最多人收到會問啲乜嘢啊？通常最多咧就係問工作，咁轉工啦，呢排公司好多少人啦，咁點算好啦？躺平啊，定係攻擊佢啊，定係直情走佬啦？即係好多人都會問呢啲問題嘅。咁我哋有啲人就會話，咁唔知幾時轉啱嘅喎？啱啊，因為我哋一定係等一年入邊，我哋最有優勢嗰啲時間，先至去轉工或者去改變。咁甚至乎我哋轉嗰份工適唔適合我哋自己咧？我哋都可以喺橋唔定教入邊睇到嘅。可能，喂，唔係喎，我唔係打工，我做生意嘅喎。咁你做生意就有陣時會同啲 partner 去夾㗎啦。喂，如果我哋未夾之前，預先睇咗，呢一個 partner 會唔會去我哋啊？佢有冇用啊？咁會比較好少少，會剔除咗一啲當你哋合作咗之後先至發生嘅問題。